腳面頭咧有啲腫嗰啲咧，就留意嗰樣嘢。男士好多嘅嗰啲叫痛風。如果女士或者男士佢又覺得唔係痛風喎，咁嗰啲咩咧？小心可能啲係腎有關啊！記住，如果腳部有水腫嘅話，同腎係有關嘅。咁嗰啲大家要做留意翻。好啦，即係關節之間僵硬啦。經常提大家就係搭巴士，有一個位係最危險嘅，係邊個位？搭巴士即係公共巴士啊！最前邊嗰個位。你可以唔上樓梯嘅。嗱，我想講最危險嘅咩位咧？就係你落車呢一步啊！你唔好睇小落車呢一步啊！我係見證過有人仆低咗啊！我係見證過㗎嚇。冇錯啦！嗱，我想講巴士應該高過呢級少少。你哋而家梗係個個口響啦，個個有食 M.A. 先。我想講，你知唔知你落呢級或者一個老人家嚟講係好高大難度挑戰嚟㗎？係啊，真有我見過好多呢腳。你一遞呢一下，你呢個位鎖唔緊，跟住呢度冇力嘅話咧，你一落嗱鎖緊意思係咩？你呢個關節係鎖住咗呢個動作落去嗱呢個位啊，你鎖到㗎，你鎖唔到話，你一冇力啦，砰咁就仆㗎啦，就向前仆㗎啦，係啊，發軟題咯，係啊，咁你鎖嗱呢個就係同個肌肉係有關嘅。嗱，所以嗱，你點樣慢慢構思下？你諗下呢個動作，或者你而家在座位，你自己試下遞嘅時候，你唔好以為落樓梯呢一個動作好緊要。你落樓梯 OK 喎，你落樓梯有時扶手，或者你知道每一級係咁高嘛，你根本樓梯唔會咁高噶嘛。但係你落巴士嗰個係會噶嘛。佢卡高啲嘛。腿肌肉萎縮，見到大腿肌肉萎縮啊，即係呢啲啊，呢啲肌肉啊 ，OK， 咁你大家要行嗰啲咁解啦。咁啊，同埋關節變形，有好多人隻腳都會變咗八字腳呢啲。咁呢就冇辦法啦，呢啲就係類風濕嚟啦，咁咧另外一樣嘢嚟啦。好啦，咁啊跟住出現啦，啲嘅啲夾聲啊，呢啲骨關節就係啲關節中間有空氣啦，呢就係個狀況啦。好啦，咁啊嗱，留意下最下一度，整骨整關節非常清晰，你睇任何嘅骨科醫生都講做手術啦，食止痛藥啦，打針啦，換個人工關節啦，有冇聽過？有冇聽過人講有冇人工關節啊？有，好多人換嗰好正喎，嗰一兩年好正㗎。哇換咗關節，有冇啲朋友試過換咗可能6、7年之後點樣啊？又換過，好痛。哇唔得好痛啊！醫生話換過啦，因為我哋隨著慢慢年紀大嘅話咧，我哋叫收縮。呢個杯蓋係咁闊嘅，我而家換呢個蓋落去，揼揼係咪好正啊？呢隻杯咧5年後咧縮咗細咗隻杯啦。你呢個嘢唔會變㗎。太大啦。太大咪痛咯。係啦。咁點啊？再開刀，我掹咗呢個換第二個蓋落去。係。咁我換到幾時啊？